孫悟空喺橋外邊演變咗一輪法術，滿面春風，翻返入嚟就高登寶座，將嗰支如意金箍棒豎正喺當中。嗰班馬騮仔呢，有啲唔識死嘛，見到支棍棟篤企咁企喺度咁好玩，就成班撲上嚟想搶嚟玩下咯。哎呀，有啲係撞到額頭都腫晒，有啲撞到鼻血都出埋。嗰支棍呢，喐都唔喐，仲係棟篤企咁放喺度。於是乎，嗰班馬騮仔一個個咬手指，伸長條脷，揸耳拗腮。哇！大王啊，大王，咁重啊，你點托得翻嚟噶？孫悟空行前兩步，一手拎起支棍，呢個叫做物國有主啊嘛！呢個寶貝啊，震喺海底已經有幾千幾百年噶啦。有咁巧喎！今年啊，佢突然間放出金光，整定係歸我嘅。海龍王嗰個老懵懂啊，佢唔識賭嘅，佢以為呢嚿係鐵嚟噶嘛，冇用啊！其實啊，呢只係叫做天河鎮底神針。不過啊，老實講啊，佢龍宮裏邊冇個拎得起噶嘛，就話冇人喐得，先至叫我老孫攞得出嚟嘅啫。我最初睇呢個寶貝啊，有2丈幾長，杉仔咁粗噶。我嫌佢大咗一啲，佢即刻細翻。我又叫佢再細啲，細啲，佢又細啲，再細啲，佢真係細啲。原來佢聽我話噶。等到我攞到出嚟一睇，已經係而家咁大細啦。嗱，你哋睇真啊，上面仲有一行字，寫住如意金箍棒，重13500斤。你大家行開啲，等我再耍兩度俾你睇睇。講完，佢一手就拎起呢個寶貝，叫聲細細細。哎呀，一路細落去，細細變咗支繡花針。嗰隻馬騮王將繡花針收埋喺耳仔窿嗰度。嗰班馬騮大聲喺下邊嗌：大王啊，大王，小心啲啊！咪陣跌咗落地又好難揾得翻嚟噶。唔使怕。孫悟空又將支繡花針喺耳仔度攞翻出嚟，放喺手掌心嗰度，一連嗌咗幾聲大大大。哎呀，即刻又變翻原來咁嘅樣，碗口咁粗，2丈長短，真係個個都佩服，好似拍掌稱讚。馬騮王越玩越得意咯，一手拿住支棍，跳上鐵板橋頭，跳到出洞外。大家跟住嚟睇下嘢。我何止呢支如意金箍棒會變啊，我都會變噶。只見佢眯埋雙眼，扎起馬頭啖大氣，變！哇！本嚟得4尺左右高矮嘅啫，突然間變做身高萬丈，頭頂33天，腳踩18層地獄，嚇到滿山虎豹豺狼妖魔鬼怪72洞洞主個個魂飛魄散，跪晒喺度叩頭參拜。一陣間，馬騮王收咗法，又變回原形，將嗰支如意金箍棒變翻支繡花針，收埋喺耳仔裏邊，翻入洞內，大排筵席，歡慶美猴王得咗件寶物。第二日，美猴王又是嚟操練，佢將嗰4隻最多計仔嘅老馬騮封做4件將，將2隻赤尻馬猴封做馬騮2元帥。乜嘢叫做赤尻馬猴呢？原來即係屁股紅色嗰啲馬騮呢。又將2隻通背猿猴封做崩巴2將軍。封賞完畢啦，就將嗰啲安營紮寨、賞罰升降同埋所有立立雜雜嘅事務呢，就交晒俾嗰4隻老馬騮負責啦噃。從此美猴王就一無牽掛，每日雲遊4海，騰雲駕霧，遨遊天地之間，尋訪英雄，廣交朋友，又結拜咗7個弟兄啊！就係牛魔王、絞魔王、鵬魔王、獅駝王、獼猴王、魚龍王、
連埋佢呢個美猴王一共7個，成日就喺埋一齊講文論武、飲酒作樂，早出晚歸，真係風流快活，神仙不如啊！有一日，孫悟空喺水簾洞就吩咐4件將安排筵席，要請其他6個弟兄翻嚟飲宴。大家就高高興興飲到醉醺醺。個美猴王呢就送嗰個6位魔王出門口咯。佢翻轉頭嗰陣呢，覺得有啲酒意，就喺鐵板橋邊松樹蔭下唞一陣。一陣間呢就瞌着眼啦噃。嗰4件將同埋嗰啲守衛呢，就唔敢嘈醒佢，就圍咗佢身邊嚟到保護。美猴王覺得迷迷懵懵之間，見到有2個差人攞住張批文，上邊寫住孫悟空3個字行埋嚟到佢身邊，問都唔問聲，突然間用條繩一箍就箍住美猴王條頸，將美猴王嘅魂魄索到實，然後連推帶拱，一直帶到一座城池旁邊。迎面嘅冷風一吹，美猴王就打咗個冷震，就覺得有啲酒醒。岳高頭一睇，個城門上面有塊鐵牌，牌上面有3個大字：幽冥界。幽冥界就係閻王所住嘅地方，你點解會嚟到呢度嘅呢？嗰2個差人就講：你而家陽壽已盡，死期已到，我2個奉命嚟捉你翻嚟。美猴王一聽，我呸！我老孫已經超出3界之外，不在5行之中，長生不老，都唔歸閻王管噶啦嘛。嗰個盧懵洞咁大膽嚟捉我，原來嗰2個差人係勾魂鬼嚟噶噃，專門捉人嘅。平日就惡慣噶嘛，以為孫悟空好慳，喺度喊打喊殺，要劏要斬，又推又拱，要將孫悟空拉入地獄。孫悟空就俾佢拱得2下，推得幾下就發火啦嘛，喺耳仔邊掹出嗰件寶貝一揈，2丈咁長，碗口咁粗，成萬幾斤嘅鐵棍，順手一扳就扳過嚟。你咪講話咁大力打過嚟啦，就算輕輕砸落嚟都砸扁啦。當堂就將呢2個勾魂鬼砸成肉醬。孫悟空嘅火氣仲未消，你呢班家伙立亂咁捉人啊，居然捉到我老孫頭上，我唔使你拉我入地府啊，我自己打入去教訓下你哋先得。於是佢除咗索喺頸上面嗰條繩，攞住支如意金箍棒，施展神威，亂棍就打入幽冥界，嚇到牛頭馬面，東呢西避，南奔北跑。有啲鬼出就掟入去報啦，大王大王，不得了不得了，外邊有個滿面生毛嘅雷公打入嚟啦！嚇到個10殿閻王呢，就快啲縮整衣般一齊出嚟咯。原來地府呢有10個閻王，各管一樣，所以叫做10殿閻王，又叫做10代冥王。嗰10殿閻王裏邊呢，排頭嗰個呢就叫做秦廣王。佢見到孫悟空凶神惡煞，力大無窮，俾佢嚇到膽戰心驚，出到嚟就講：咪打住，咪打住，上仙高姓大名。我咩名你都唔識，你都唔知道我係邊個，點解你揾人嚟捉我啊？不敢不敢，梗係嗰啲差人搞錯咗啫。我就係花果山水簾洞天生聖人孫悟空，你呢10個家伙做咩人官啊？我哋係陰間天子10殿閻王，成10個咁多啊！我點知你邊個打邊個？逐個報名上嚟，嘿，遲啲就照打。10個閻王就一一報上自己嘅姓名，孫悟空就指住佢哋嚟鬧啦。你哋既然登上皇位，點解咁不知好醜？
我老孫已經修道成仙，與天齊壽，長生不老，已經超出三界之外，跳出五行之中。點解你哋咁等等咁揾人嚟拉我？上仙，你唔好嬲，普天之下同名同姓嘅好多嘅，梗係個勾魂鬼搞錯咗定啦！混帳攞命噶噃，都講玩笑啊！咁都搞得錯嘅咩？快啲將生死簿攞出嚟俾我老孫睇下。嗰10個閻王就俾孫悟空喝到暈頭暈腦，就請孫悟空上閻王殿嚟到查閱生死簿。孫悟空攞住支如意金箍棒，大搖大擺就上殿啦。一個唔該就得正喺中間南面坐落嚟，10個閻王呢分開兩邊企喺下邊。原來舊時坐位好講究㗎噃，嗰啲皇帝接見大臣呢，就只有皇帝先能夠坐喺中間，向住南面坐。孫悟空啊，懶鬼理佢咁多，一得就得正至大嗰個位啊嘛，理你咁多，而家至大我10個閻王通通同我企埋邊。嗰10個閻王見到孫悟空咁惡，就快啲叫掌管生死簿嘅判官攞文簿出嚟查對。判官見到閻王都怕咗孫悟空啊，佢更加不敢怠慢啊，飛咁快入去就將成沓生死簿攞晒出嚟。真係奇怪噃，我揾極都揾唔到孫悟空嘅名。原來嗰個孫悟空雖則似人，但係佢係不入人冊；雖則似走獸，又不服麒麟管；似飛禽，又不受鳳凰轄。佢另外有個寶噶嘛。孫悟空啊，自己心知啦，所以佢喝一聲：行去，等我自己嚟睇。一查就俾佢查到啦噃。喺嗰個雲字1350號上邊就寫住孫悟空乃天產石猴，該壽342歲，善終。孫悟空一睇，咦，喂，到期噶啦噃。於是乎佢大喝一聲：呀，同我攞支筆過嚟！算啦，我唔理壽數幾多都算啦，我查咗我自己個名得啦。個判官啊，快啲捧個墨硯上嚟，攞起支筆，填滿濃墨，雙手遞上。孫悟空一攞過嚟就切查，將自己嘅名查咗佢。一不做二不休，凡係馬騮之類有名嘅，佢一概查晒佢。呢時啊，名都冇，我睇你閻羅王管都管唔掂啊！查晒啲名以後，一手將個生死簿劈落地。好啦，算數啦，就咁先啦。人又攞起支如意金箍棒，乒乒乓乓一直打出閻王殿。嗰10個閻王避都避唔切咧，邊處敢阻攔佢得嘅？等到孫悟空去咗好遠啦，嗰10個閻王先一齊去到翠雲宮拜見地藏菩薩，啟表奏上玉皇大帝要去告孫悟空嘅狀。就係講美猴王，佢一路耍住如意金箍棒打出幽冥界，出咗城門，突然間腳下一滑一閃，幾乎慣低，一下就窒醒咗。原來頭先係南柯一夢，佢正係想起身，聽到嗰4隻老馬騮咧喺住同其他嘅馬騮傾偈。大王唔知飲咗幾多酒呢下，點解咁好瞓嘅？足足瞓咗晚仲未醒喎。醒啦！何止瞓咗一晚啊！我頭先發咗個夢，夢見到有2個人嚟捉我，將我帶去幽冥界外。好在我醒得快，俾我大顯神通，一直同佢嘈到上閻王殿，將我10個閻王省咗身。我仲睇到我哋嘅生死簿啊，凡係有我哋名嘅，我冚唪唥都燒晒噶啦。以後閻羅王點名都揾唔到我哋噶啦，唔歸佢管噶啦。嗰班馬騮一聽啊，個個歡天喜地，叩頭多謝美猴王。所以呢，以後有啲山馬騮好長命噶，因為閻羅王點名揾唔到佢個名啊嘛。其他各種嘅動主
知道美猴王大鬧閻王典呢件事，都紛紛趕嚟賀喜。嗰6個結拜兄弟就更加歡喜啦，成日聚埋一齊飲宴慶賀。講完花果山，又講下九重天上啦。有一日，玉皇大帝喺凌霄寶殿坐朝，忽然間報上話東海龍王敖廣上朝告狀。玉皇大帝就宣敖廣上殿，接過佢嘅文書一睇，原來講嘅係花果山水簾洞妖仙孫悟空，自恃武藝高強，到龍宮無理取鬧，強行索取神真鐵棍，搶走金冠鎖指甲布雲里，事後惡言諷刺，乞求派出天兵天將收復妖孽。玉皇大帝睇完就傳旨，叫東海龍王先翻去龍宮等候，等佢派天兵天將去捉孫悟空翻嚟歸案。東海龍王啱啱走啫，下邊又有個跟住嚟告狀，呢個就係閻王秦廣王。玉皇大帝接過表文一睇，原來又係告孫悟空咁。佢告孫悟空不守王法，不服拘捕，不服管轄，在幽冥界中大打出手，致使勾魂鬼喪命，10代閻王心驚，強行將生死簿塗改，將馬騮除名，致使陰司無從執法，復刻調遣神兵收降此妖，永安地府。玉皇大帝睇完表文，又叫閻王先翻去地府等候，等佢派天神去捉孫悟空翻嚟問罪。於是玉皇大帝就叫齊啲文武大臣上殿，查問下呢隻妖猴係何年出生，如何出身，因何有如此高深道行。千里眼同順風耳就即刻稟報，呢隻馬騮係300年前天地生成嘅石猴，當時以為冇乜大礙，點知佢呢幾年唔知去邊度修煉成仙，斗膽去大鬧龍宮，搗亂地府。玉皇大帝有啲嬲啦，就想派出天神天將下凡去收復孫悟空。只見個老神仙太白金星就上朝啟奏，呢隻石猴呢係天地生成之物，如今修煉成仙，又有降龍伏虎嘅本事，陛下不如降一道招安聖旨，將佢叫到天上嚟，求其俾個官職佢，將佢拘束喺呢度。如果佢聽話，以後再想；如果佢違背天命呢，就就地擒拿。咁一則就不必勞師動眾，二來修仙有道，豈不是兩全其美？玉皇大帝聽完覺得咁亦好，就叫太白金星去招安啦。嗰個太白金星領旨出咗南天門，按下長雲就嚟到花果山水簾洞。守洞口嗰班馬騮呢，一見呢有個白椰公，肥肥矮矮老態龍鍾，嗰把鬍鬚雪咁白，一路抌到落肚臍咁長。有啲就同佢開玩笑，哎呀，老公公，呢啲鬍鬚乜咁長噶？咁你食嘢點食啊？有啲調皮呢，更係跳上去掹嗰啲鬍鬚嚟玩。不得無禮，不得無禮！我係玉皇大帝派嚟嘅天使，有聖旨喺度，請你哋大王上天宮，快啲同我去報知啊！嗰啲馬騮就一層一層咁傳入去，一直傳到洞天深處，報告俾孫悟空聽。大王啊，大王，外邊有個白椰公啊，孭咗一本文書，話玉皇大帝派嚟嘅天使，有聖旨請你上天啊！係咩？哎呀，啱晒！我呢兩日正係想話去九重天玩下，咁啱有天使嚟請喎！快啲，大開洞門，請你入嚟！
玉皇大帝派嚟嘅天使噃，美猴王亦都不敢怠慢，佢隻縮整衣冠出門去迎接。太白金星入到嚟，就對孫悟空講：我係西方太白金星，奉玉帝招安聖旨，下凡嚟請你上天拜受封賜啊！哎呀，咁啊真係多得晒老神仙啊，多得晒，多得晒！孩兒們安排酒宴，免啦，免啦，免啦！聖旨在身，不敢久留。請大王一齊去，以後我哋相處嘅日子多咧。哎呀，咁啊真係唔好意思，哎呀，怠慢，哎呀，真係。孫悟空講完呢，就跟住掹開嗰4件杖，吩咐佢哋：喂，你哋小心謹慎啲啊！帶領住啲兒孫守護山洞，等我上天去睇下有乜門路。到時如果好嘅，我帶埋你哋上去住啦。於是美猴王就離開水簾洞，同太白金星一齊解雲飛上天。嗰個孫悟空啊，佢一個筋斗108000里噶嘛，一揈呢就將個太白金星揈喺後邊。佢自己啊話都冇咁快，已經到咗南天門外啦。啱啱想收住雲頭入去，點知看守南天門嘅天神天兵天將就舉起刀槍劍戟攔住唔俾入。冇唔俾我入去。哎呀，原來嗰個金星個老家伙，佢係奸詐之徒。既然請老孫嚟，點解又叫人動刀動槍阻頭阻勢喺度呢？你唔俾我入係嘛？我偏要入，你唔俾我入，我就打入嚟。嗰陣呢，太白金星趕到咯噃，孫悟空啊正係發緊火，一見到太白金星就指住鼻哥鬧：你隻老家伙，你話你居然呃我！你話玉皇大帝招安聖旨請我上嚟噶嘛？點解你而家吩咐呢班人嚟阻攔我，唔俾個老孫入去？哎呀，大王你唔好鬧，你以前都未嚟過呢度天宮，哎呀，唔係咩出名嘅神仙啊嘛，嗰班天兵天將又點識得你啊？咁佢哋梗係唔俾你入去噶嘛？等一陣啊！你見到天尊封翻個官嚟做，入咗仙塔，以後任你出入，邊個咁攔阻你啊？咁你咁講啊係噃，好啦，我唔入啦。唔得，你仲係同我一齊入去，請。於是太白金星就吩咐天兵天將，聽住，呢個係下界仙人，我奉玉帝聖旨帶佢上嚟，你哋讓開條路。嗰班天兵天將先至收埋兵器，放開條路。美猴王就同太白金星一齊入去。馬騮王住慣荒山野嶺啊嘛，上到天堂一睇，只見金光萬道，瑞氣千條，山上係千年不敗嘅鮮花，地下嘅萬載常青嘅綠草，33座天宮霞光閃閃，72重寶殿金碧輝煌，一對對玉麒麟，一雙雙金韻獸。嗰隻馬騮王睇到眼都唔眨啊，一味住，哎呀，咁架勢噶！不知不覺呢就嚟到凌霄寶殿，只見到殿外邊排咗一行天兵天將，個個凶神惡煞，爭眉突眼。殿裏邊呢一班大臣，個個神態軒昂，莊嚴肅穆。太白金星就帶住美猴王上殿拜見玉皇大帝咯。見到玉皇大帝就個個都跪低叩頭啊嘛。結果隻馬騮王呢，企喺度頭惡惡，左望右望，唔知去揾邊個咁啊。原來佢喺度揾玉皇大帝啊。玉皇大帝係高天上聖，
淨係高高在上噶嘛，佢個樣啊唔俾人見噶。上朝接見大臣先兄，都係隔住一道用珍珠織成嘅門簾，所以唔怪得孫悟空啊見唔到佢啦。孫悟空個心就嘰嘰咕咕喺度咯嘛，我玉皇大帝咁又係怪啦嘛，咁啊你請我老孫上山嚟噶嘛，嚟到唔知你呢鬼咗去邊度啊？嗰個太白金星呢已經跪低稟奏，神領聖旨，已經將妖仙帶到。玉皇大帝就隔住道門簾問咯，邊個係妖仙啊？我啊，老孫啊！成班大臣就嚇到大驚失色，有此理啊！你隻馬騮，你跪低叩頭參拜啊嘛！你斗膽話我啊，老孫啊！你真係死罪啊！死罪啊！啲玉皇大帝啊冇責怪佢咩？孫悟空，那下界妖仙，不知禮貌，姑且恕罪。成班大臣就喺住謝聖恩，馬騮王呢仲話眼眨眨唔緊唔要咁企喺度。太白金星就拱佢一下，喂，你仲唔去謝恩啊？哦，咁又係噃。於是孫悟空彎呢條腰，大聲嗌咗句多謝晒。玉皇大帝又查問底下，邊度少咗咩官可以安置孫悟空去做？嗰個專門管分配官吏嘅武曲星君就啟奏啦。佢話天宮裏邊啊，各宮各殿各方各處嗰啲官都已經多到突頭，而家就係御馬監缺一個正堂管事。玉皇大帝就傳下旨意，封孫悟空做弼馬溫。玉皇大帝講完啦，其他大臣都跪低喺住謝聖恩。嗰個孫悟空呢，仲係咁嘅樣，講句多謝多謝，咁啊算數好啦。從此孫悟空就當上天宮嘅弼馬溫。弼馬溫呢個官名啊夠古怪啦噃，咁多官名都唔安做弼馬溫嘅。原來舊時相傳馬騮可以避得到馬瘟疫噶噃，而家又叫馬騮王養馬，所以安個官名呢就叫做弼馬溫，意思呢即係避開馬嘅瘟疫咁解。馬騮王喺玉皇大帝嗰處封咗個官之後，嘿呀，歡天喜地就即刻去上任啦嘛，集合埋手下嗰班力士同大小官員，點過馬匹，一共有天馬1000匹。呢啲天馬跑起上嚟一陣風咁快，隻隻都係踏霧騰雲噶嘛。孫悟空新官上任3把火，認真落力啊，成日咁巡查照應，日頭啊唔使計啦，連晚黑都殷勤照料啲馬匹。見到啲馬瞓到冧呢，就趕起身嚟食草；見到啲馬走出去呢，就趕翻入嚟馬槽。嗰啲天馬呢亦好有性噶嘛，見到孫悟空嚟呢，就將隻馬頭揼下揼下，將條尾揈嚟揈去，揼提揼爪，挨身挨細咁。養咗半個月啫，隻隻馬都養到又肥又壯。